相信呢，我哋冇人未試過團隊合作，好似我哋學生咁啊。我哋讀書嘅時候，我哋已經有唔同嘅小組報告。出到嚟社會做嘢嘅人，我哋更加有唔同同人合作嘅機會。如果你有得揀嘅話，你會俾啲咩人加入你嘅團隊呢？會唔會係一啲都唔係點講嘢，總之你俾嘢我做，我就會做好佢嘅人？可能係一啲意見多多，甚至你講啲乜嘢，我就會駁啲咩嘅人？又或者，我哋會唔會邀請一啲乜嘢都唔做嘅 free rider 加入我哋嘅團隊呢？不是你們揀選了我，而是我揀選了你們，並且派你們去結果子，讓你們的果子得以長存，好使你們奉我的名，無論向父求什麼，他會賜給你們。我這樣命令你們，是要你們彼此相愛。當我哋留意呢段經文嘅上下文嘅時候，我哋會見到喺呢個段落兩次提到同一句說話。我哋一齊睇下：你們要彼此相愛，像我愛你們一樣，這是我的命令。我這樣命令你們，是要你們彼此相愛。喺呢兩句說話裏面，我哋見到有兩組嘅字重複咁去出現，命令同彼此相愛。好似曾相識啊！嗬。因為呢個段落其實唔陌生噶，13章一路講落嚟啊，嗰度講嗰樣嘢，我俾你哋一條新命令，就係要你哋彼此相愛。耶穌佢即將離世嘅最後一個晚上，佢13章一路講到嚟15章，講咁多嘅說話裏面，佢間中重複嘅內容，佢唔係想講鼓勵，唔係想講建議，唔係提醒，而係要命令，你哋要彼此相愛。命令係咩嚟嘅咧？我哋喺中學嘅時候，我哋參加制服部隊嘅話，我哋會經驗過啊。命令係一樣你只能夠遵守，唔係一種你話我想做，所以我先做嘅嘢嚟嘅。咁我哋喺幾時會俾人命令嘅咧？最自然嘅原因就係面對住一啲我哋唔情願，甚至我哋討厭啊，所以我唔想做嘅，就要用到命令呢個方式去逼我哋去做啦。你想象一下個狀況啊，按照耶穌同門徒3年幾嘅認識啊，當佢準備去行呢段十架路嘅時候，佢已經預示到門徒之間會出現一啲乜嘢嘅麻煩衝突，所以佢用咗一個命令啊，吩咐你哋要彼此相愛。佢哋嘅唔同係咩啊？唔單止係想法啦，我哋喺聖經裏面都睇到啦，會爭大細，有唔同嘅權力嚇，更加牽涉政見。我哋有行動好激進嘅奮銳黨，亦都有為羅馬帝國效力嘅稅吏。諗翻好似3年幾之前嘅香港啦，如果耶穌命令你同嗰一位立場相反嘅人彼此相愛，你第一個反應係啲咩呢？如果你感到好困難嘅話，咁就啱啦。唔係一個鼓勵，唔係一個建議，唔係一個提醒，而係一個命令。命令我哋去做一啲我哋唔想做嘅嘢。當我哋面對命令嘅時候，我哋只係得順服與否呢一個選項，好嚴謹嘅。只不過如果我哋唔採取一種咁嚴謹遵行嘅態度，我哋亦都不妨退一步，我哋去反思一下。我哋由小開始嘅時候就不斷經歷一個揀嘅過程，好細個父母幫自己揀，大個咗可能自己開始㗎喇，揀學校、揀朋友、揀工作、揀男女朋友。教會咧，弟兄姊妹咧，我哋好容易習以為常。我哋覺得自己身處喺邊個群體，我哋揀同一啲乜嘢嘅人合作，其實呢啲好多時都係我去揀嘅。今日嘅經文佢挑戰我哋，嘗試用另一個角度去思考。記唔記得佢經文講咩啊？不是你們揀選了我，而是我揀選了你們。你係被揀選、被安排放喺此時此刻呢一個群體裏面。個問題係你願唔願意順服呢？一開始問過呢條問題，如果你有得揀嘅話，你會俾啲咩人加入你個團隊呢？或者我哋都傾向揾一啲背景相近、容易傾偈嘅人，
我哋組成一個團隊，因為咁樣係最易溝通、效率最高嘅。喺工作嘅裏面，我有時接觸到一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。喺其他人嘅眼裏面，佢哋係一班能力不足嘅人。有時我哋發現佢哋喺讀寫啊、專注嗰方面都確實係比我哋更加大困難。但有一次我同佢哋分享聖經故事嘅時候，其中有一個人佢提出咗一條問題，係我咁多年返教會，我讀神學去睇返同一條經文，我從來都未聽過由一個咁嘅角度去切入，令到我相當之驚喜，竟然可以問到一條咁特別嘅問題出嚟。呢一種唔同背景嘅人嘅切入角度，有時候就係會讓到我哋睇到一啲我哋意想不到嘅嘢，甚至可以睇到我哋嘅盲點。耶穌佢想要建立嘅係一個好多元嘅團隊，由唔同人組成嘅話，自然就會有唔同嘅想法、唔同嘅做法，甚至係立場。如果我哋做一個領袖嘅話，我哋更加要問自己一啲嘅問題：我嘅團隊係咪容得下一啲其他嘅做法、其他嘅想法，甚至係其他嘅立場嘅呢？彼此相愛嘅命令對於一個多元嘅群體嚟講係咪重要嘅呢？對我嚟講，兩個問題嘅答案都係係。正正係因為相信耶穌佢安排我喺此時此刻喺呢一個群體裏面，所以我去努力學習實踐彼此相愛。因為咁，我去嘗試去聆聽、包容喺各方面同我唔同嘅人，我哋一齊去服侍同一位主。喺呢一刻都嘗試為你工作裏面嘅團隊，又或者侍奉嗰一班人一齊去祈禱啊！你嘗試諗一諗，每個人佢有啲乜嘢特別嘅特質，細心諗一諗，亦都諗一下，到底有啲咩人係特別難相處嘅呢？當我哋喺佢哋身上攞到一個完全唔同嘅意見嘅時候，記得為佢哋，亦都為自己去禱告。一方面求主俾到自己同埋成個團隊有呢個智慧，揀選到一個合適嘅想法。另一方面，亦都求主俾到你更加有愛心、耐性同埋勇氣去同佢哋去合作。我要記得一樣嘢，就係揀選嗰個唔係任何人，而係上帝自己。